燒豬殼。阿康燒豬殼咯，叫燒豬殼，叫咩名啊？係啊，燒豬殼啊，兩歲啊。燒豬殼，老豬殼嚟㗎啦。係啊，燒豬殼啊，好耐啦，一直都係啲可以10天都有得做人啊，整個中山最好食啊！係啊，賣咗佢哋啊！啲顧客好好嘅，大講大笑嘅，一買嚟就燒豬殼，誒切幾多唔使講價嘅，唔買都冇揾人哋傾緊兩句話走嘅，大家好開心嘅。淨係因為公嗰代技術啊，因為公交落我漏兜，我漏兜就交落我又交落嗰侄子一齊，圍到4代人啦。3點鐘正常起閘，就醃豬就1個鐘，嗰陣啊醃好豬又裝豬就沖上豬身就入爐，燒就2個鐘頭，燒完就啱都係6點半鐘出市場啦。連到晚今日全部開工嘅，冇停嘅。啊，清明最多啦，就市場嚟計數都係20零隻啊，交貨過200隻起緊。好多人唔中意食我咁樣手工嘅，你係有咁嘅工地，有咁嘅手工，有咁嘅師傅，你可以乜嘢豬都做得到嘅。大燒豬係豬殼幾數呢？就120斤至130斤，跟住係自己交代嗰啲火位，點樣熟豬，幾多點鐘熟豬，焗到會乾嘅。嗰個肉係有咁上下，又唔怕粗又唔怕滑，全部結實嘅。揾食啊，最重要係嗰3樣嘢啊，咪鬥砧板啦、把秤啊，未有開檔跟到而家啊，鬥都係嗰張50幾年啊，一張兜重呢，可以一剁落去就分開，就唔怕一嚿肉碎咯，成條肉係好靚嘅。都好多長者，街邊好多都唔食嘅，只等我去食我嘅，個個出去燒豬殼。而家香港、澳門啊，一翻嚟啊，梗買落去嘅。一直環上市場，我唔曾離開過市場。我家68，都準備做到70，一代一代想交緊嗰啲後生接上，後生呢逐步啊，肯定係夠上啲，多啲顧客嚟幫襯。